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好多朋友咧問過我點解我又係喺英國出世嘅，點解我啲廣東話咧可以講到好似我咁樣嘅程度咧？其實好簡單，我由細到大咧係睇 TVB 大嘅。咁我媽咪爹哋咧係特別中意睇，咁我其實都唔係好中意睇電視，即係以前好多小孩子啊都中意睇卡通片啊咁樣啦。其實我以前唔係好中意嘅，同埋媽咪成日都話咧嘥電啊，所以唔會俾我睇咁多電視。係我爹哋夜晚放工翻嚟咧，就會一家人一齊睇下 TVB 啦。咁所以我就特別有興趣嘅。佢對於 TVB 啲劇集，即係嗰陣時我講10幾年前嗰陣時。咁有一套即係我個人最中意睇咧，就係啲古裝戲啊、武俠片啊咁樣啦。尤其是係我媽咪最中意睇嗰個《倚天屠龍記》，我係睇咗好多次啦，同我媽咪一齊，因為我媽咪就超級喜歡，即係超級中意睇嗰套啦。咁我自己本身最中意睇係《西遊記》。咁 TVB 喺96同98年嗰陣時就拍咗2套《西遊記》啦，唔係即係第一輯同第二輯嘅。咁我係睇第二輯大嘅，即係我就係勁中意睇，我就睇咗好多次嘅，即係隔一年就會睇一次咁樣啦。係咯，咁跟住我有大少少之後咧，我就開始睇《神雕俠侶》啦，即係同埋《天龍八部》都好中意睇啦。即係呢啲都好舊嘅，即係90幾年嗰啲啦。咁係咯，咁可以講就係我憑住古裝戲咧，其實學都唔係好多嘅。不過咧，即係發音上啦，對我個發音上咧就有好大幫助啦。同埋所以講我睇 TVB 唔單止睇古裝啦，其實我睇好多時裝嘅。咁嚟講下《溏心風暴》啦，同埋有一套叫咩話《學勁追擊》，跟住佢英文咧叫 EU（Emergency Unit）。咁我就即係大家可能知道 Laughing 哥啊，Laughing 哥就係嗰個學警追擊嗰套戲出嚟嘅，係咯。咁所以我就好中意睇一啲警片啊，即係講下啲查案啊啲咁嘅嘢啦。以前最中意睇咩咧？咩刑事啊，咩法證先鋒啊之類啦，呢啲嗰啲戲啦，我最好睇嗰啲即係查案嘅戲啦，嗰啲時裝係咯。咁當然以前嘅時裝同而家時裝用嗰啲即係廣東話嘅變化係好大嘅。咁所以而家現代嘅廣東話同以前嘅廣東話，即係10幾年前嘅廣東話當然唔同啦。但係對我覺得對我嘅廣東話進步之間其實有好大幫助。講啲古裝戲咧，即係除咗金庸小說啲武俠戲之外咧，我都好中意睇下啲即係講下用歷史性嗰啲啦。我有一套我記得係叫做咩？大唐三國嗱，嗰套講佢又講下啲武功啊，啲神奇武功嗰啲咁嘅嘢。咁當然呢啲現在當中可能係冇存在嘅，但係咧佢有講到唐朝嘅一段歷史，即係隋朝嗰個皇帝啦。咁跟住講到唐朝李淵點樣將佢擺到啦，係咯，跟住佢就成立咗唐朝啦，跟住同佢叫唐高祖，好似叫唐高祖點樣成立咗唐朝咁樣啦，即係嗰度有歷史性嘅，所以我中意睇有歷史性嘅古裝片。跟住有一套講叫咩4大名捕係啦，即係嗰個又係無線嘅。咁我特別中意睇呢個係古裝又係查案嘅，咁我中意睇古裝又最中意睇查案，咁古裝加查案真係 perfect 係咪？所以我好中意睇呢啲啦。咁係。即係啲古裝戲咧，其實對我嘅廣東話進步咧，其實冇咩好大嘅幫助，但係對我發音同埋語法上咧，就好大嘅幫助係啦。咁講到 vlog 啊呢個之類啦，其實我以前細個好少睇 vlog 嘅，因為以前我唔係好識用 YouTube。咁我大個之後咧，我中意睇下啲化妝片啊，同埋一啲主要都係化妝片啦，所以。我其實好睇過好多幾個人嘅，但係最有印象係一個叫做 Netflix Diary 嘅頻道。佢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曾樂彤？佢喺做演員之前咧，佢係做一啲 vlogging 啊，同埋啲化妝片啦。因為另外一個咧係李思華 Selina Lee，佢係冇見過一個 TVB 嘅一個演員。咁我特別中意睇佢做戲，因為我覺得好靚。係咯，咁所以咧，佢以前咧喺 YouTube 都有一個頻道嘅。咁佢以前中意做下一啲化妝 tutorial 啦，同埋佢有做下啲
我諗有做，好似我以前就係中意睇一啲化妝，佢好似有兩三個化妝片啦。咁而家最近係比較會做 vlog， 係咯，咁我間中都會睇下啲 vlog 之類啦。係咯，咁樣可以幫助到我學一啲比較現實嘅語言，即係用詞之類啦，即係睇喺戲裏面啦。你可能會睇到一啲比較真實嘅情況，係咯，就咁咯。咁所以我睇咗好多時裝戲啊嚟進步啦。咁我有一樣嘢咧，同一般人唔同咧，就係我好好學嘅。咁我即係會睇戲嗰時咧，我都係睇同啲中文字幕嘅。咁我就聽到一個字我唔熟悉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主動去攞手機去查字典，即係例如講啲科學上字嗰種咩病啊乜乜乜咁樣啦，我就會即係我唔熟悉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查字典啦。咁我就會學到好多一啲比較專用嘅用詞。係咯，咁可能好多人都冇咁樣嘅習慣。其實好多人可能會覺得懶，佢有時候都會覺得懶啦。見到啲新詞啊，要查字典啊，有時懶得做。但係我都會好積極咁樣，即係我會積極咁樣去記住呢一個字咯，即係會練佢啊，就會即係重複嗰一個字啊咁樣啦。咁我喺屋企咧，我同媽咪爹哋係只會講中文嘅啫，因為我媽咪爹哋英文唔係幾好，同埋媽咪咧就唔係好中意我哋用英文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媽咪爹哋都會鼓勵我哋多啲講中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即係我會用即係我學到喺睇劇或者睇戲學到嗰啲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同我媽咪爹哋練習啦。即係同我哋講嘢嘅時候話，我就會記得我學咗呢一個新字，咁我就會試下用咁樣啦。咁有時候媽咪就會話你用錯啦咁樣，咁就會教翻我咁。咁當然唔係個個都有呢個機會啦。咁即係我建議大家想學一個新語言嘅時候咧，就重複啦，重複一個即係你睇戲重複啲嗰啲角色講嘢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練習到佢哋嘅口音，同埋咧你可以即係熟悉一下語法。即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喺度不停咁重複咧，其實我可以即係點話subconsciously 咧，我就開始熟悉一啲語法啦，即係語法嘅結構，所以我就學到原來咧講嘢嘅時候咧唔係咁樣講嘅，係要將呢一個字再講嚟講你形容詞，要用一個形容詞放喺一個名詞嘅前面咁樣啦。咁呢個其實比較呢個例子其實唔係幾好，不過咧就係咁樣咯，就係類似啦。係咯，係咯。咁我睇化妝片咧，我就學到好多即係化妝嘅時候會用到嘅用詞啦，例如講眼線啊、眼睫毛啊、同埋一啲化妝品，例如講遮瑕膏啊呢咁樣啦。咁我就會學到呢啲，其實可能對現實生活中冇乜嘢幫助，但係咧對於我嚟講我有啦，即係有時想講下一啲有時想分享下一啲化妝嘅個技能啊呢咁樣啦，就會啦。係咯，咁其實都係咁多嘅。sorry，我睇緊我啲筆記同埋新聞啊。我中意睇新聞咧，新聞其實佢哋係嗰個最高級嘅用詞。因為咧有時我以前細個睇新聞嘅時候咧，真係廣東話嘅新聞咧，其實係聽唔明嘅，睇收音機聽唔明，因為係用嗰啲字真係好專用，同埋咧好深刻嘅詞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開始都係大個咗之後啦，我就開始睇下啲新聞啦。所以其實我唔好多選擇，我最主要睇嘅 TV 嘅東張西望，同埋有一個叫新聞地，新聞地比較似八卦啲咁樣啦。係咯，咁我睇下啲新聞啊，即係點解真係會留意聽下，即係一啲詞我唔係好熟悉嗰啲詞，咁就會，仲有我就會查字典啊，或者即係有時候我哋學語言嘅時候咧，我哋有時候唔會將點講咧，你有冇可能可以明白一句嘅每一個字，一句子嘅每一個字單字，咁所以咧你係要明白佢大概講乜嘢，咁你可以 work out 即係佢個意思啦。我都唔知佢講咩，即係你可以 work out 佢大概講嘅意思咯，就係咁。係咯，同埋最近啦，我中意睇一啲煮餸嘅 channel。咁我有幾個中意睇啦，就係我最中意睇一個叫做職人吹水嘅頻道，因為咧係煮一啲香港嘅茶餐廳嗰啲餸啦、啲飯菜啊啲咁樣啦。同埋一個叫做好似叫 early cooking 啊，咩好易煮
好似佢好易煮，因為佢煮家常菜嘅。咁有時我喺屋企中意煮下啲家常菜咧，我就去睇佢嘅頻道，同埋一個叫點 Cook Guide，佢煮好似有啲西餐咯，即係中式西餐咁啊。咁係咯，咁我就學到好多一啲煮飯餸嘅用詞啦，咁咯。咁有時我聽過佢哋講，咁佢哋會用一啲比較真實嘅語言講嘢咯。咁去例如講即係我學到一啲係節儉咯，即係喺尾音啊，嗰啲尾音啊，就好似咧啦、歌啦嗰啲咁嘅啦。咁其實咧睇無線 TVB 嗰陣時咧，睇啲劇集咧，佢哋好少會用到咁多嘅尾音啦。咁我睇一啲比較好似 vlogging 啊，或者睇啲煮飯餸嗰啲人啊，即係比較好似比較現實啦，就會用到好多呢啲即係口語中會常用到嘅，或者常聽到嘅，即係尾音同埋啲字咁樣啦。係咯，咁同埋最後咧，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練習啦。我其實好多啲朋友都係香港人嚟嘅，咁所以我都會同佢哋練下習咁啦。咁係咯，都因為佢哋係香港人啦，咁 of course 佢哋用嗰啲廣東話係有香港性嘅。咁我就學咗好啲佢哋講一啲，即係我唔係香港人，所以我講啲廣東話咧，即係對一個香港人嚟講咧，就聽得出我唔係一個香港人嚟嘅。但係同佢哋講咧，就即係我講嘅口音唔係口音，就係我講嘅廣東話咧，就唔係好同我媽咪爹哋講嘅廣東話啦，因為你係已經即係變咗啦，係咯。我其實有好多即係關於劇集嘅，即係呢個視頻咧，就係講關於我學廣東話嘅過程。咁我下一次咧，就會講下我學普通話嘅過程啦。咁 of course 我就會用普通話嚟講啦。好，咁係咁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